好，第八題圓形題，不過佢原來咧都係啲眾數啊、平均數嗰啲題目嚟嘅，咁所以咧呢一度咧我哋要分清楚，佢係冇實數俾我哋嘅，咁但係咧佢用圓形咧就有兩樣嘢俾我哋嘅，第一個咧就係 percent，所以總數係100%，第二個咧就係度數，所以總數咧會係360度，咁喺呢度好明顯咧佢係用度數嚟劃分嘅。好，首先咧要揾出佢嘅眾數。咁眾數咧就當然係度數最多啦。咁喺呢度咧，我哋目測咧就144度嘅。咁但係咧，我哋咧建議保守咧都係計一計先。咁我哋計一計呢個係幾多度啊？咁我哋將佢360減144減90減54，咁我哋知道佢72度。咁所以好明顯啦，眾數咧就係2。嗱，記得寫出 write down，即係代表唔好計，直接寫 A2 計完。OK？好啦，跟住計 mean 啦 ，mean 咧就係要乘翻晒佢嘅，咁乘翻晒佢咧，我哋都喺呢度有晒資訊啦，咁我哋咪直接做咯。嗱，分母咧就360度，咁上邊咧就係2乘144，再加7乘90，再加3乘54，咁最後嗰個雖然我哋計咗72啊，但係都要寫俾佢噶，咁我哋就要寫5乘括弧360減144減90減54，嗱寫翻俾佢啊。OK，咁你成條式寫晒落嚟咧，嗱呢個就 B part 啦。好，咁跟住咧就俾翻個答案佢啦，咁啊直接都係篤機嘅啫。咁記得撳完分子先至再 answer over 360啊，咁你就會出到4啊。咁所以咧個答案就係4啊，得唔得？好 C part 咧就係概率題，你見到咧係計 probability 嘅，咁而家要多於3回，咁好簡單啦，我哋亦都係將所有學生我哋當有360個學生啦 ，OK？咁我哋咧個分母咧就係嗱，我用藍色喺下邊寫啦 ，C 分母咧都係360嘅，咁然後上邊咧我哋就要睇。多於3枚介子，咁究竟係有幾多個度數？咁多於3枚，咁計唔計3枚咧？俾3秒你，係唔計嘅。咁所以咧，我哋淨係要計5同埋7啫。咁5同7咧，我喐一喐啲嘢先嚇。5同7咧就係呢度同呢個，咁一個係90度，一個係72度。咁所以我哋就係寫翻咧90加72咁就得㗎啦。呢個就係答案。所以答案咧就係9 over 20，咁就計完啦。睇翻答案，你見到啦，真係威單直接寫就完噶。咁呢度咧佢分開咗計啦，咁所以其實你將呢一個部分咧擺翻落嚟呢度咧，其實一樣嘅，咁就 M 分噶啦。咁然後咧攞埋個4咧，咁就攞晒分噶。OK，咁最後咧所求概率咧，你直接咁樣計翻佢咧，就已經係 M 分 A 分攞晒噶。咁當然你寫咗小數都冇問題嘅，咁但係我都係建議啦，能夠寫假份數就寫假份數。咁下邊只係調翻轉計個概率嘅啫，咁其實答案係一樣嘅，不過唔需要學呢隻啦。OK，第9題，咁你見到呢隻係體積題啦，咁呢一種題目就年年都近乎出㗎啦，咁記得你嘅初中數係必須要練你嘅容積嘅。好，我哋睇翻第9題啊，咁第9題佢就話兩個球體嘅球體之和係3/24派啦，咁然後佢個較大嘅半徑係等於較細嘅直徑，咁以派表示較大球體嘅體積。咁所以呢一句説話出現嘅咧，咁我哋就先用半徑啦。咁其實你 set 半徑先，或者 set 較細嘅直徑都得嘅。咁我佢 set 半徑，我 set 佢半徑啦。咁我哋將較大嗰個 set 做半徑啦。咁佢較細嗰個咧就係佢嘅直徑。咁所以佢嘅半徑就係 R over 2啦，得唔得？咁當然你話喂，我覺得好難搞喎，我想將佢轉一轉得唔得？都得嘅。你將佢切做 R，咁佢咪2R 咯，得唔得？咁但係咁樣咧就要睇你個邏輯清唔清晰啦。好，設較大球體嘅半徑為 R。好，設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寫式啦。咁去到呢度咧，咁其實你有兩種嘅寫法啦。咁一個咧就係靠比例去計佢嘅，一個咧就係用翻條公式去計。公式就係球體係4/3嘅派 R 3次啦。咁我兩個寫俾你啦。咁第一個咧就係嗱，我會建議用比例啊。我先寫面積俾你睇。咁面積就係佢話兩個球體之和係3/24派嘛，咁所以我哋照寫啦。
4/3πr 三次，跟住就加咁另外一個球體咯喎，就係4/3πr²嘅三次方等於324π。咁跟住你拆方程咧一樣計到嘅。但係當然呢隻題目咧就唔係要你去到咁複雜嘅，因為你咁樣計完個 r 之後咧，其實你要再乘多次4/3πr 三次，你先計到較大球體體積嘅，咁所以太嘥時間啦，呢個唔用。好，我哋用翻個比例啊，咁個比例咧，我哋要寫㗎，兩球體體積比跟住等於，咁你就可以寫翻條式俾佢啦。咁就係咩咧 ？r 比 r/2，咁啊，梗係唔啱啦。我哋仲有個三次方，因為長度變做體積咧，需要轉三次方 ，cm 比 cm。咁當佢變成 cm 二次，咁你咪將佢乘二次方咯。咁所以同你將佢三次方嘅時候咧，亦都係乘三次方啦。咁所以呢個咧，亦都係要乘三次方嘅。你覺得好難計咧，其實唔緊張嘅，你只要喺另外草稿紙嗰度做一做 r/2 嘅三次方。咁當然啦，呢度大家都 r 啦，所以大家除 r 冇咗啦，咁就變翻1啦。咁所以咧，你計數機就係1/(1 除 2)，咁咧你就會出現2，然後三次方。咁所以咧，佢就係8。咁8即係咩咧？8即係8/1，咁所以佢就係8:1，得唔得？咁當然啦，如果你話喂我唔清晰喎，咁其實咧你將呢個份數轉翻做整數，你係輕鬆啲啊。咁既然右邊係細啲嘛，咁即係呢個係 r 啦，同頭先講嘅一樣啦 ，r， 然後 2r， 咁 2r 嘅三次方加括晒佢啊，比 r 嘅三次方。咁即係都係一樣啦，以 r/r 嘅三次方啦，咁你約揀都係咁樣咯，咁然後都係變成咁樣啦，其實一樣嘅答案係完全一樣。好，去到呢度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計答案啦。我哋將324π除翻呢度分咗幾多份？一個分8份，一個分1份，所以加埋係9份，除9，然後乘翻較大佔幾多份？較大佔8份，所以乘8。咁呢個咧就係答案啦。324除9乘8，咁就係288π，俾翻單位佢 cm 三次，跟住再答，所以所求體積是288π/cm 三次，咁咧就攞晒啦。好，最後咧佢就要問兩個球體嘅表面面積之和。咁呢一個咧其實都係可以用翻比例嘅。咁既然頭先係1:2啦，跟住變成1:8啦，咁所以咧佢個面積之和咧其實係1:4嘅二次方嚟嘅。所以咧其實我哋只需要求咗其中一個嘅表面面積咧，咁我哋就可以用比例計埋另外一個，跟住加埋佢，咁樣計完㗎啦。OK。咁所以咧個答案咧就係而家第一步我哋要計嘅就係大嘅球體嘅表面面積。咁當然你計細都得啦，但係我 r 好煩好麻煩嘛，咁所以 r 係易計啲嘅。好，咁我哋直接計啦。總表面面積之和條式咧係4πr2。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只需要將頭先嗰條式咧砌翻佢，就係4/3πr 嘅三次等於288π。咁我哋揾翻 r 出嚟先。咁所以 r 咧就等於288除4/3。咁直接咧就係出現咗216。咁之後咧我哋再開三次方，咁我哋就知道 r 咧係等於6啦。咁跟住就可以計啦，4π6嘅二次，咦6啊？咁我不如直接計埋啦。咁就等再加，咁因為嗰個咧係1/2啊嘛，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寫4π6/2嘅二次方。咁呢個咧撳出嚟咧就會係答案啦。嗱，記得個派唔好撳啊。4乘6嘅二次方，再加4乘6/2刪括弧嘅二次方，咁就會變成180，咁就係180π/cm二次。咁喺呢度咧，俾翻個文字回答佢。所以所求面積是180π/cm二次，咁就攞滿分啦。睇翻第一樣啦，咁佢都係直接用佢個比例啦，咁個半徑比係2:1，跟住體積比8:1啦。咁佢呢度冇 set 嘅，
咁但係其實咧，你見佢下邊都要 set 嘅，咁所以既然係咁頭先 set 鬼咗，咁你呢度咧就唔需要靠咁多嘅腦去諗啦。咁基本上你寫出比例就已經係，即係你去到8:1咧，就已經係攞到1M 㗎。咁所以你用邊個方法寫都可以嘅。咁另外就係較大嘅球體體積啦。咁較大嘅球體體積咧，咁你就要 set 翻條式俾佢啦。咁同我哋頭先係一樣嘅。咁最後200派 cm 3次咧就計完㗎。你見到呢度咧冇乜特別嘅 M 分，因為太多嘅計算方法。咁所以咧，基本上你列到一條能夠計到而合理嘅式咧，咁就出到答案就有分㗎。然後個重點咧就係要揾翻其中一個個比例啦，你揾翻 R 啦。咁你揾較大嘅亦得，較細嘅亦得，咁佢係冇分別嘅。總之你揾到其中一個 R 咧，咁佢就已經係1M 啦。咁最後咧就係總表面面積之和啦，你用比例計又得，你直接計又得。咁總之你有條式俾佢咧就1M，跟住出答案就會攞埋最後嗰分啦。